嘅朋友仔，有冇人咧啊？有冇人食榨菜嘅？朝頭早送白粥嘅？有人食榨菜送白粥嘅，話俾我知。有冇人食榨菜送白粥嘅？我呢個榨菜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噶。佢唔鹹，跟住可以空口。唔鹹噶，空口食都可以嘅，只要你想食嘅，你冇餸嘅，你冇菜嘅。你哋一般啊買榨菜係咪1蚊一包啊？係，起碼有啲要2蚊一包。1蚊一包咧，但係我哋呢個福利咧係幾錢啊？9蚊9，9蚊9，一9蚊9 10包抵唔抵啊？抵唔抵啊？抵。市面嘅平時攞到嘅咩咯，抵啊唔算抵噶啦。嗱，唔算抵係咪？咁我加多5包抵唔抵？9蚊9 15包。咁啊肯定抵咯。你覺得抵唔抵？你哋有人要嘅打1啊！9蚊9 15包，幫我計下幾錢包，你唔好出聲啊！抵唔抵？抵唔抵？你哋話俾我知抵唔抵？9蚊9 15包買嚟煲粥，佢好脆、好爽、好好食，味道好好，唔辣㗎，唔辣㗎。雖然佢有少少嘅辣椒油，唔辣嘅，好好食啊！減鹽為咗㗎， 6毫子一包咋，一包已經夠你食2餐餸粥都。佢可以減某鹽某嘅，你可以煮魚啊，乜柒都得㗎，好 Q 好食，好 Q 好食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想100份啊！嗱，想要嘅你打開1先啦。如果唔係，我想50份算數啦。啊，嗱，你睇清楚。因為有好多榨菜嗰度放好多鹽，等你餸粥餸飯會食得更多飯，但係我哋呢隻唔係，一包唔會加30太多鹽一包係30嘅，所以我哋入邊又冇我哋嗰個放低都係零添加㗎。要嘅幫我申請100份睇佢俾唔俾？好。佢唔乜嘢㗎，佢唔鹹㗎，佢唔鹹㗎。屌嗰啲人我都未上佢就死拍咗咯喎，咁閪衰格㗎喎。咁我邊夠啊？你幫我睇睇佢先。已經俾人拍咗20份啦，剩咗80份。啊？有67，發瘟啊！咁快，仲有67份、60份、60份、50份、45份、40份，賣完嘅埋單啊！抵到你爛啦！你唔抵嘅咩？你咁唔覺得？超抵啊呢個！你唔覺得好抵咩？而且佢每一粒咧都即係相對嚟講咧都算係大粒㗎啦，跟住而且同埋好爽脆嘅，跟住仲要係減鹽嘅，佢唔係話好鹹嘅。湯姆同埋傑瑞，我等下先啊，就嚟上完啦喎，就嚟上完啦喎。嗱，我唔加單㗎啦，因為佢9蚊9毫子，佢15包50，你諗住9蚊9 20包，你發瘟你啊南心。9蚊9佢15包，佢已經好抵㗎啦，大佬。你買乜嘢啊？你走出去求其跌出嚟都唔止啦，9蚊9，大佬啊！你買乜嘢啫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咯。嗱，我同你哋講嗱，你哋拍咧就快啲拍啦嗱，剩翻28單啊嗱，28單啊嗱，呢個榨菜好抵㗎啦。呢個朋友仔話1包5、6粒，點至5、6粒啊？唔止㗎，因為點至5、6粒啊？開包新嘅俾你。死啦！點解又跌咗落個妹度係？係啊，跌咗落個妹嗰度啊！我要拆翻甩佢先得，唔係死啦！我等下洗唔甩啊！洗唔甩啊！我都冇心機賣貨，剩翻幾包啊！快啲話俾我知。剩翻17。啊，剩翻17包，話快啲賣完佢啦！你個妹都肚餓啊！我對妹都保羅冇理人食榨菜㗎，係咪？屌呢個柴姐發瘟啊你！嗱，我妹食咗啊！屌，我妹食咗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10份，唔加單啊！剩翻10份，幫我睇睇，剩翻10份。你買得到嘅你就買，買唔到嘅你就算鳩撚柒數啊！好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